就喺呢個程沙徑，呢個係新開發嘅。咁由呢個正話個配水庫呢度咁上嚟啦。咁呢度好多人放狗啊，所以通地狗市啊，我唔知點解佢哋唔執嘅喎。好啦，上面有個雷達站。好大霧喎！就係呢條啦，呢度去赤柱啦，呢度去南灣啦，0.9公里喎，即係好短嘅啫喎。今日就密雲啦，天晴啦，有太陽啦。我行錯咗路喎，呢度去，哇！全部都係樓梯級。等陣同呢個師兄傾偈。佢話呢度落去全程都係落嘅，但係其實我覺得呢條路都幾危險啊，因為啲樓梯級好直啊，所以揾嘢掹下先得。小心啊！有冇帶啲行山杖嚟？其實老人家行呢條路真係麻麻地嚇。都唔知做乜嘢咧，一上嗰架過海巴士咧，就好似我成個人都好似有啲問題，一路考慮緊究竟我去唔去行山，跟住落咗啲氣出嚟咧，就好多啊！我頭暈暈啊，即係諗住取消今日嘅行程。好啦，雖然呢度程沙徑啊，就有一條咁嘅原子梯級路啦，其實啱啱開放嘅啫。聽講話啲人講話開放咗個零月，所以我都新試下嚟睇下啦。呢球唔知咩嚟嘅咧，打把掃把。好啦，今日呢度上返去喎，幾靚啊！雖然條路好短啊，但都好多碎石，所以咧，大家都係着翻對行山鞋啦。嗱，呢度係頂級嘅靚景啊，頂級係咪？但今日咧好大煙霞，所以都係唔查查。到而家都11點幾就12點，都係仲係咁啊！
而家係25度，都叫做熱㗎。好在我呢個山咧，就咪向上向下行，咁就同埋咧極之短啦嚇。咁啊，我嚟玩下啦。夏天咧真係冇咁曬啦。呢路都其實你話易行就唔係嘅，所以一定要着行山鞋，咪跣到仆街。呢度咧其實真係小心啲落啦。好企嘅條樓梯，同埋好多碎石啊，好靚啊！即係行呢度，又可以睇下呢啲碎海灘，真係冇得輸啊！即係我覺得細路仔啊唔好行啊呢條路。佢唔係話咩，佢好多碎石咧，你唔着行山鞋咧，就分分鐘瀡落去。同埋呢條樓梯都幾直㗎，個級數就 OK 啦，又唔係好高，一級都係合理嘅。又到翻少少平啦。個絲帶喎，絲帶去邊嘅？嗱，呢條晴沙徑係咪晴沙徑？我唔記得咗添。係官方嘅行山徑嚟嘅，所以都好安全。即係佢作得出嚟俾你行咧，佢都度過晒。同埋短短地練下筋骨咯。呢度啲草、啲矮樹林都幾高下嘅，可能我矮啦，但真係幾正。今日就唔係好猛太陽啊，密雲。呢度好多人都拖狗嚟嘅，但係而家我又見唔到有人行喎，而家得返我一個。之前喺起步點，我都見到有人拖狗啊，同埋有幾個阿叔同我傾偈啊。我嘅聲嘅位差唔多掂。哇！呢度有條路係直落去嘅，咁我唔講咁多，我哋收機先，慢慢落。睇下碎石，嗱我就喺上面咁樣行落嚟。呢下邊啊，都好多級噶，但呢度好啲，冇咁多碎石。即係如果有行山杖咧，都要小心啲用，咁咪篤咗你石罅。
錢，咪中落去。特別一個平地，我聽到船聲，可能我就嚟落到去下邊南灣。有個牌喎，呢個牌幾新淨，南灣。唉，涼一涼先，唞一唞先。23.9度啊！我覺得可能會落雨。行快啲啊！係咯，突然間個天好似有啲風。正話同我傾偈嗰個阿叔喺我後邊呢度。哇！大海，大海。我剛剛喺呢度落地啦，咁咧指住南灣咧，一腳落啦。啊！呢度上去邊咧？唔諗啦，我都係依照呢個圖落先啦。都有人行嘅，咁啊濕度好高啊，7啊8，所以我覺得成頭汗。上次行屯門水塘嗰邊咧好正啊，因為乾燥。呢度就濕立立，成身汗。唔緊要啦，行呢啲山路都咁啊幾好噶啦，因為都天氣唔容許你再咁行，或者行平路噶啦，玩埋呢一轉。行啲譬如咩東澳古道啊，咩古道啊，聽到有好似沙灘嚟喎，應該好似就到。冇人喎海灘，哎呀，正啊，攞氣下先。撞到個鬼妹，好在我仲有限嘅英語答到佢。唔係我上開風景我 OK， 我得個點 OK 啫喎。佢着條裙行啊，冇嘢。佢問我係咪要喺上面落嚟？我話係啊。sorry，英文唔使識多啊。最緊要佢明白我講乜，我話明白佢講乜。啊！
啊，唔知點解去親呢啲區，其實西貢區都成日啲鬼佬啊、鬼妹都會問路。好啦，見到條好靚嘅石屎路。其實全程都40幾分鐘，我諗唔使添。我行得慢啦，如果行得快啲，頂晒籠啊，45分鐘。好啦，呢度就官方起嘅路。好啦，程沙徑就完畢㗎啦。呢個車位都冇人泊，前面仲有公廁，不過跟去下泳灘先。好啦，落休息下先。今日好在都嚟行下，我比我想象之中都唔好怪難啊，你有易係易嘅，2星級。不過細路仔就少咁啲咯，因為呢山石路嘛。好啦，落架會個海灘先。隨州有個人喺度釣魚。冇人啦，呢度有個廁所，係咪好正啊？唉，總之買啲嘢嚟呢度食一餐幾好。一個人釣魚，好多樹。企咗成個鐘啦，而家要上返去搭車啦。咁啊，總括嚟講咧，呢個山徑咧1個鐘頭內一定行晒，唔錯啊，上上落落咁樣。嗱，呢度個公廁好靚啊！咁咧最好行完之後咧，下邊開餐喺個海灘嗰度。有長凳有台，冇得輸啊！好啦，再見啦各位。